我今次就教大家點樣將啲文件啊、圖片上傳去高 High Level 嗰度，同埋點樣利用 AI 去將嗰啲生成嗰啲 AI 圖片。首先，我哋要去呢一度啦，撳翻呢個，撳咗入去之後咧，你就會入到呢個界面噶啦。呢個界面咧係可以儲存啲文件啊、圖片啊。都可以嘅，而且佢呢度咧可以連 Google Drive 都得嘅。我而家示範點樣將啲圖片啊儲存落去呢個高 High Level 嗰度。首先我撳 upload 啦，我是但我是但揀份嗱呢份我當呢個圖片啦，撳入去啦，嗱佢就會同你度 upload 噶啦。upload 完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啲圖片噶啦，咁就係完成一個文件啊圖片上傳就係咁啊，就係咁噶啦。之後咧，點樣用 AI 生成圖片咧？首先你會見到呢個機械人嘅，撳入去啦。呢度咧就可以你想生成啲咩圖片啊，咩風格得嘅，我就用佢例子嚟做啦。譬如呢一個啦，我整咗呢個啦，呢個你想你 gen 幾多幅圖啦？呢個就係我哋平時都知㗎啦，揀咩風格啦，有好多唔同風格嘅。我是但揀一個colorful 啦，呢一個啦，咁 gen 咁呢一個嗱，你見到啦，佢會即刻生生成一幅圖出嚟㗎啦。之後如果你中意咧，你可以撳 continue。如果你唔中意咧，可以叫佢重新將個新都得嘅，就撳呢一個。我就係 continue 啦。嗱，咁就咩㗎啦？之後咧點樣睇翻你啲圖片咧？將嗰啲咩圖片咧？去翻呢度啦，呢度啦。嗱呢度嗰啲圖片會喺呢一度嘅，即係之前嗰啲圖片都儲存埋啊，嗰啲之前做啲咩 campaign 啊嗰啲圖片都喺度嘅。至於你話點揾翻嗰個 AI 嗰個生成啲圖片咧，去翻呢個 marketing，撳翻呢個 contact AI，你撳咗入去之後咧，撳呢個 image，嗱你見到咧呢度啲圖片咧喺晒度啊，之前生成過啊啲圖片咧，全部都喺晒度，你就可以攞嚟用噶啦。即係譬如見到啦，好描述啊，都寫好晒噶啦，呢啲就可以攞嚟用噶啦。